Hello，歡迎嚟到我依個阿詩嘅頻道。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分享咧一個咧巧妙之處，而且你亦都可以解釋俾你哋知咧，就係你可能已經聽咗好多啦，學咗好多，又甚至乎可能你都上咗堂。咁啊，講關於咧點樣實現夢想啊，點樣顯化啊，種種嘅。咁咧，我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非常重要嘅竅門。咁你哋咧就要自己，即係我呢個分享咧，希望咧可以幫到你咧去了解點解到而家你嘅夢想咧都未能夠咧實現到嘅。呢個咧亦都係我哋嘅潛意識一啲咧巧妙之處。咁你咧就要揾到佢出嚟咧，咁就可以好快脆咧將你嘅夢想成真嘅。好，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喺你嘅潛藏嘅潛意識裏面咧，有陣時可能你不經意做咗咧，而你又唔知道，而呢樣嘢咧，亦都有陣時咧就會成為你嘅願望實現一個拉你嘅後腳咧，所以就你一直都如果留意唔到咧，今日咧就係你記得，你就要留意呢一條片啦。嗱，我就要同大家咧分享一件事咧，就係喺呢個世界上面咧，其實咧就基本上可以叫做我會形容咧就係有一種咧就叫做builder 建設性嘅人啦，另外一種人咧就係破壞性嘅人嘅。咁你聽落去咧就好似分咗兩類人啦，但係詭異嘅地方咧，其實呢兩類人裡面咧，佢可能係好明顯就已經分開咗做兩組人，但係可能咧不知不覺咧喺同一個人裡面咧身上面咧都會發生，而且咧亦都可能咧存在喺你心裡面，或者係存在喺你裡面咧，你種咗一咁樣嘅種子，潛藏咗有個咁嘅基因，而你亦都唔知道嘅喎。咁咧你就要去自己檢視一下，你有冇呢一樣嘢啦。嗱，我首先咧就講俾你聽咧，咩叫 builder， 另外一種咧就係破壞者，一種咧就係建設者。嗱，我就會喺外表上咧有好多時咧啲人咧都好似係一個建設者，而且可能咧仲有一樣嘢咧，你自己咧有陣時就會同自己發問陣嗰陣時，你自己同自己講啦，或者同人講就係話，我明明咧係一個心地善良嘅人，或者你嘅朋友都要話你都係一個好心地善良、好平易近人、好好相處人，而你自己亦都覺得我又做善事啦，又心地善良啦，又日行一善啦，做咗好多善事啦，又去幫身邊嘅人啦，我某程度上咧都係一個和藹可親嘅人啦，我身邊嘅朋友咧都話我係一個好人嚟㗎，我又好願意去幫我身邊嘅朋友，我身邊嘅朋友亦都好鍾意我。你會唔會覺得你係呢一種人咧？有朋友需要幫助嘅時候咧，你奮不顧身去幫助，而且毫無保留咁幫助。嗱，如果呢一種人咧，某程度上我哋會稱之為咧一個叫做建設者，而你咧亦都可能就係呢一種人啦。咁但係咧，你有冇聽過一種説話咧？就係點解我係一個咁好嘅人，我心地咁好，做咗咁多善事，點解好心冇好報嘅？你有冇發現你會聽過呢啲咁嘅説話咧？甚至乎你會有陣時會問：我真係一個好人嚟嘅喎，從來都唔做壞事，點解從來都冇啲好事發生喺我身上？或者係你會覺得我明明係一個好人嚟嘅喎，點解我嘅願望咧，點解到而家都仲未發生㗎？又話吸引力法則你有嘅同樣嘅頻率，即係你一個好人嘅頻率，就應該吸到好事啊嘛！你做好事咁咪吸引好事，係咪應該咁㗎？點解而家唔得嘅？你有冇呢個咁嘅情況咧？咁你咧就要繼續聽落去啦。嗱，咁頭先我講咧呢一種人咧，我哋就會叫做建設者啦。咁係咪譬如你有陣時某啲宗教信仰咧都有好多呢啲咁嘅人，就周圍去幫人啦？咁咧呢一種人咧，我哋就會如果用職業嚟分開咧，咁呢一種建設人，我哋可以話做喺街度鋪路啊、修設道路嘅呢啲工人，咁佢哋咪呢建設者咯，或者係幫你維修水喉啊、維修冷氣機啊、
或者係維修電器啊，呢啲咪叫做建設者咯。咁佢嘅職業我哋可以咁樣分啦，甚至乎你可以話醫生都屬於嘅，或者係佢係做一啲治療師嘅，咁呢啲我哋咪話叫做建設者咯。呢啲喺外邊我哋大家都見到啦，咁呢啲就我就列佢為建設者啦。咁而破壞者有陣時咧，你可以睇到嘅，咁啊，譬如你見到一啲人喺即係發脾氣嚇，或者係佢哋食咗一啲唔知咩特別嘅藥物啦，咁可能你就會見到佢攞住支棍，可能打爛街邊一啲垃圾桶啊，或者係商鋪啊，或者係破壞公物啦，咁你眼見到嘅，咁呢啲我就稱之為破壞者啦。咁呢啲咧就係另一類人啦。咁但係咧，呢啲係外表上面嘅喎。咁但係你會唔會留意到咧？其實可能破壞者咧係潛藏喺裡面咧，而你唔知道嘅。咁我就撥翻去頭先第一類人啦，呢啲建設者啦。咁咧嗱，譬如我所講，醫生嚇，我當嗰個醫生咧，佢係去醫好啲病人嘅。咁佢喺大家嘅眼中，咁佢咪一個建設者咯。咁但係嚇，呢個醫生係咪真真正正係想醫好你呢？嗱，我唔係話所有嘅醫生都係咁啊，但係如果佢嘅外表行為，佢係一個醫生，但係佢會唔會有個潛意識？可能佢唔知道嘅，佢唔知道佢有呢個諗法，佢係想你100%康復。或者係佢直情好會好虔誠，即係好誠心，就係喺內心每一個嚟睇佢嘅人離開佢診所或者醫院嘅時候，希望佢哋咧係完全好健康、好健康咁樣。會唔會佢有少少嘅諗法就係，如果所有嘅人都即刻好返晒，係冇病人嘅，咁冇病人嚟睇醫生，咁呢個醫生咪冇嘢做咯？係咪呢個醫生咪冇收入咯？咁如果佢有呢一個少少嘅諗法，咁即係話呢個醫生咧，佢外表上係一個建設者，但係佢潛藏喺裡面有一粒種子，或者佢不知不覺有一個諗法嚇喺佢嘅心入裡面，或者佢潛意識裡面咧，其實佢唔想你好返，或者係佢想你 keep 住有呢嗰啲叫咩長期病患，譬如好似糖尿係唔斷尾嘅，咁你不停要覆診，咁佢咪不停可以開藥俾你咯。咁又或者係可能佢係牙醫啦嚇，咁補咗隻牙，又希望你會，即係我唔係話所有醫生係佢嘅潛意識。如果全世界嘅有一個方法話俾你，譬如出咗一隻萬能嘅漱口水，只要用咗呢隻漱口水咧，就冇人會蛀牙，唔會有牙周病，冇任何牙嘅問題。咁呢個牙醫就冇嘢做噶咯喎。咁如果出咗呢樣產品，或者係如果佢誠心誠意咁祈禱，希望所有人咧都冇牙齒嘅問題，咁其實咧係呢個世界就可能就冇牙醫，或者個牙醫咧純粹就係只係當你需要由細路哥變做大，要換牙嗰陣時，佢先有嘢做啊。然之後咧就全部冇嘢做噶啦，因為咧係唔會有蛀牙呢件事嘅。咁呢，或者係完全唔會有牙周病嘅，咁呢個牙醫就冇嘢做噶咯喎。咁表面上個牙醫咧就係一個建設者，但係實際上咧其實佢內心咧可能佢有少少，而又佢唔知道嘅就係，哇好！如果有好多人咧有牙嘅問題揾我就好啦。如果咧呢一個客佢壞完第一前面門牙，跟住佢又壞另一隻牙，佢繼續嚟揾我就好啦。可能呢個係我嘅俾一個 example 俾大家啦。佢可能係一個獸醫啦，可能佢係做推拿㗎啦，可能佢係做其他，可能佢係換水喉嘅嚇。咁但係如果佢真心希望每一個人嗰個水喉咧個建設系統非常之完美，又嗰個設計嗰樣嘢咧係唔會生鏽嘅，唔會有問題。咁呢個做換水喉嗰個工匠咧就冇嘢做㗎喎。咁佢會唔會可能做啊？
哇！早咧1樓嗰個人嘅手術壞咗，就到3樓，3樓跟住16樓，跟住翻轉頭到1樓，跟住到27樓，27樓跟住到31樓，31樓跟住隔離座，隔離座到隔離嗰個單位，到對面村，跟住再翻1樓，再去4樓。咁可能佢又會有呢種諗法。嗱，如果你係以上呢啲人，你嘅工作上表面上你係一個建設者，但係你心態上面你會唔會有少少諗法，就係有啲我認為叫做負面嘅想法，或者啲係唔好嘅諗法、壞嘅種子喺個內心裡面，就係想你啲嘢早快啲爛啦。你個手機即係如果你賣電話嘅你梗係想早快啲壞個電話，換個新嘅啦。你賣手錶嘅，你個手錶壞咗，換個新嘅，或者嚟修整啦。咁你會唔會有咁嘅諗法呢？咁如果你有咁嘅諗法呢，佢就會成為一個對立嘅位置，即係一個拉力呢，就係你落咗個正面嘅，即係你祈求一樣嘢，因為宇宙下訂單或者吸引力法則係需要向正面，即係同頻共振。咁你有呢一個諗法，我想有美好嘅生活啦，理想嘅生活啦，遇到你嘅靈魂伴侶，一個好伴侶你想升職加人工你想賺到錢你想有呢啲嘢，但係你有另一個負面嘅諗法，唔好嘅諗法，就希望嗰個人呢有唔好嘅。咁呢樣嘢呢，會有陣時呢就會抵消咗你落訂單嗰個願望呢，就會扯你後腳。原來你想賺多啲錢，但係你個心態就係你想人哋唔好。咁呢個諗法呢，嗰個上天因為係個宇宙呢係鍾意真善美呢樣嘢，咁上天就會收到原來你有一啲唔係幾啱，對於佢哋嚟講係啲負面，或者係對呢個世界有啲投射出一啲唔好嘅能量、負面嘅想法喺呢個世界，咁佢會將你想要嘅嘢呢打個交叉。咁呢樣嘢嘅情況呢，除咗喺職業上之外呢，仲有個情況就係喺你嘅朋友圈、喺你嘅閨蜜裡面，你會唔會都有咁嘅諗法呢？譬如有一個朋友，咁呢點知呢？你個朋友呢，就係你同佢差唔多年紀當你係30歲，你個朋友30歲，咁你又係單身，點知呢？你本嚟你哋兩個好朋友嘅，咁呢呢個 A 女士你呢，就30歲。你個 friend 呢又係30歲，咁突然之間你個 friend 就識到個男朋友，對佢好好，然之後好快脆呢就結婚啦。咁呢，而佢嘅男朋友可能係一個高富帥跟住呢就好快脆呢就結婚生仔，個小朋友呢又聰明伶俐跟住呢個先生呢又賺好多錢。咁但係喺你嘅心裡面，你會唔會有陣時表面上因為好朋友嘛，你就會計戥佢開心，但係你要自問自己心裏面係咪真心祝福佢呢？你係咪真心覺得佢有呢個遇到呢個情形？你會唔會有啲就心諗你遇到個好嘅？會唔會如果佢有一日你會諗，如果你發生某啲事譬如你會諗如果你結咗婚遇到個好嘅男人，會唔會真係有小朋友㗎？你個小朋友係咪真係聰明伶俐㗎？係咪真係讀書成績好㗎？你會有陣時會唔會有少少諗法，就係如果佢嗰某一樣嘢喺婚姻上有少少瑕疵，佢個小朋友讀書唔係好叻，或者入唔到心儀學校，你會唔會有少少開心呢？你有冇試過有呢啲咁嘅情況呢？又或者喺你個朋友圈裡面，佢本來呢樣樣嘢咧都好順利嘅，又賺到錢啦，又靚啦又多人追啦，皮膚又好啦，又係學霸啦，做生意又好叻啦，或者係佢收入好高。點知如果佢突然間咧，譬如佢股票蝕咗錢，或者係佢嘅生意突然間差咗，你會有少少突然間唔知點解，你會覺得有少少開心呢？嗱，呢啲咧都係啲唔好嘅能量，就會將你本來想希望嘅嘢咧，佢會扣分嘅。咁然之後咧，你就嘅願望咧就唔能夠實現啦。呢個咧就係宇宙咧，其實咧就係想人人都好希望大家咧都有一個心態咧，就係我好你好大家好嘅心態，係要一體嘅。即係話
我會祝福你有好嘅嘢，我亦都希望自己係好嘅。即係個諗法咧，就係例如你嘅小朋友做錯咗事，你嘅小朋友咧可能做錯咗事，咁然之後個先生就罰佢企，或者係罰留堂，或者係操行要扣分咁樣。咁但係你會唔開心㗎喎？你會唔會有陣時會個老師就話：哎呀唔好啦，你原諒佢一次啦，俾一次機會佢啊。你有機會可能咁樣諗，但係如果你喺街見到一個人，佢犯錯咗事，或者係可能佢喺街度將個公園張凳整爛咗，然之後咧佢就俾差佬拉咗，然之後如果佢係未成年嘅，可能佢就要入教導啦，又或者可能係咪要守行為啦，類似咁。咁你嗰陣時你就會唔會有陣時會諗啊？咁當然啦，抵佢死啦！佢做錯事喎，梗係要拉佢啦，梗係要受下啲懲罰。你係咪會咁樣諗？但係如果嗰個係你親人，係你細佬或者係你嘅小朋友，你唔會咁諗嘅喎。你梗係求個法官或者求個警察可以放過佢，俾一次機會。咁你就要諗，點解你會咁樣諗法咧？點解如果嗰個係你嘅親人、你嘅小朋友，你就會有呢種諗法？如果嗰個係外人，你又會另一種諗法。呢個係你值得思考嘅地方。呢個亦都係你嘅潛意識咧，俾咗一個好大嘅啟示，就係你嗰個係外面嘅人，你會咁樣諗；嗰個係你自己嘅人，你又會另一種諗法嚇。如果人哋咧，你身邊嗰人，佢突然間有啲事咧嚇唔好嘅事發生，你又會不自覺地有少少開心。嗱，呢個又係你嘅潛意識咧，反映咗一啲事件出嚟嘅。咁咧係一個你可唔可以話個幸災樂禍咧？類似咁樣嘅心態啊，或者妒忌咁樣啦嚇。咁呢個宇宙咧就係唔中意妒忌啊、幸災樂禍啊呢啲咁樣嘅心態，酸溜溜嘅心態。咁咧佢就會喺度你嘅成績表上面咧就會扣分。但係呢啲扣分咧就係你可能你無論你點樣去向宇宙下訂單啊，點樣咧祈禱啊，或者你日日視覺化，你都喺度諗點解我個夢想冇辦法實現咧？你就要喺呢啲事件上面去諗一諗，去稱一稱，你有冇呢啲咁樣嘅啫？如果係咧，你就要快啲咧去改咗佢。你亦都要知道咧，去最好咧就係你能夠挖到更深咧，就係點解你會有呢種心態，然之後咧就改咗佢。咁當然啦，喺我哋嘅諮詢裡面，我哋就會揾到呢啲潛意識，而且喺我哋嘅練習裡面咧，亦都可以咧去嘗試咧去改變呢一種諗法嘅。咁但係你要知道，就係頭先我想講嘅分享咧，就係你自己去留意下嚇，或者你夜晚瞓覺之前，你諗諗你有冇心態，或者你平時嘅生活，當你公司上面你遇到你個上司同事有呢咁嘅情形嘅時候，你有冇唔覺意咁樣開心？你都有今日啦，咁你會唔會咁樣咧？嗱，呢啲咧就係咧宇宙會向你咧嘅訂單咧扣分，拉你後腳嘅事件啦，就係你要去檢視一下，你一直都冇能夠實現你嘅願望咧，好大機會咧就係因為你做咗頭先我所講，你究竟係一個建設者，係咪同時你都一個破壞者咧？如果一加一減，咁啊即係等於零，係冇事發生，即係唔會發生嘅。咁如果你成日都做破壞者咧，仲會負分添。咁呢樣嘢咧就要改咗佢啦。咁今日咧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咯喎。而你睇咗呢條片咧，我都希望你會練習一下頭先我講嘅嘢，你自己去檢視一下，你有冇以上嘅情況咧？如果有咧，就快快改咗佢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希望咧呢個分享咧對你有益。咁下次我哋再見啦，拜拜。